真係歷史真係一匹布咁長。簡短啲講啦，我哋曾經試過咧就開過2個記者招待會，試過俾咗70幾萬蚊嘅場地合約，爭最後一個 step 咧就叫做唔會俾人告你走雞啊，揾 sponsor 都完全係未發生到嘅。但係今次咧真係天時地利人和，真係發生啦！我哋其實都唔預到咁快會係 full house 啊，究竟係收幾多錢好咧？book 幾大個場好咧？哇！終於咧係點啊？蝕咗10幾年錢，今日咧係唔使蝕錢啦！你同我出錢出力，終於搞到今日咧，我哋相信一樣嘢。UFO 資訊咧係要自由流通嘅，所有人咧都應該知道 UFO 嘅資訊嘅。好啦，我哋今日40場演講嘅亞洲首個、香港首個嘅 ET Expo 外星文明博覽會已經係圓滿結束，好評如潮，大家都讚，好開心。Congratulations to all of us, we have contributed to this very successful ET Expo today. Yes, yeah. I'm so glad that we have Miss Laura Eisenhower really helping us out, spreading the message to Hong Kong. 佢而家呢個做嘅研究咧，主要咧就係睇 DNA 點解我哋個細胞裏邊係有咁多垃圾唔用嘅多餘嘅散咗唔活躍嘅 DNA。嗱，我哋少少我自己補充嘅就係佢哋咧係認為咧，就飛碟學裏邊咧外星人都係多數咁同我哋講，我哋有12條 DNA， 但係得一條真係用嚟運作嘅，11條咧散咗瞓咗覺嘅。咁佢就想睇下呢件事裏邊係咪有一啲拆散咗，中間係有一個歷史，而以至於我哋而家個 DNA 係咁嘅。咁當我哋做呢個研究嘅時候咧，就會睇到一個時空嘅研究啦，去咗其他外星族啦，甚至係睇到地上嗰個能量格，即係呢一個咁嘅研究就會一拖二咁去研究到係咁多樣嘢，千絲萬縷咁樣，成件事先會出到嚟。希望咧多一個人講。散咗出去呢，又再多啲人肯出嚟講，咁就碌雪球咁樣，希望越講越多，多到呢，真係成為一個原來係我哋忽略咗嘅印象，忽略咗嘅現象嚟嘅。係好。咁呢個可能真係潛伏咗喺度好耐，而家係夠鐘將佢撥出嚟都唔定嘅。咁我哋就即管睇下事後有幾多人肯再出嚟講啦。其實唔同嘅生命，好似外星人、智者同我哋地球人，即係我哋存在嗰個目標咧、目的咧係好相似嘅，就係存在喺度，直至到你係步向呢個揾到生命嘅目的係乜嘢？就儲智慧進化咧，就係為咗要了解個宇宙。咁啊，呢個要慢慢會啦，睇宗教。咁我哋唔好開核戰啊！當然有呢個一定㗎啦，呢個超級一定嘅，唔好開核戰，唔好鬥核子能量。咁啊，仲有一個題目咧，就話佢哋喺宇宙裏邊咧係積極不干預嘅。只不過如果你有足夠嗰種願力，係話你要我哋嚟，我哋全部咧都可以做嘅。但係咧就唔夠咯，個力量唔夠人去上外星人。咁都有啲數據嘅。Adamski 講下即係生命係點嘅咧？其實咧有一個 point 咧就好震撼嘅，就係咧佢哋覺得死亡咧就係冇嘢嘅，就係換個環境咯。咁你咪過咗一日，咁啊第二日再嚟咯。即係我哋咁都係㗎，你今晚瞓覺，第二日又再嚟第二日咯。咁佢哋就話今晚再過一世，跟住下一世咧就聽朝又瞓醒咧又嚟過。佢未講到有輪迴，因為好宗教啊。但係佢哋係話有來生嘅，都唔使睇得咁重。智者仲話咧，如果個星球係 ready 可以孕育生命或者係人啦，佢哋會喺高維嘅空間咧就會顯化，即係 manifest 落去地球上面嘅。咁就唔係進化論咁樣進化出嚟，我哋唔係進化出嚟嘅。不過進化論用喺少少嘅範圍、局部嘅嘢咧就係啱嘅，但係咁大嘅範圍咧就唔係呢個講法嘅。沉迷到你可能都會懷疑，悶姐其實係咪外星人呢？我見電影就通常都係呢一種嘅外星人咯，即係眼大大，跟住下面尖尖咁樣。係啊，咁呢一種咧就叫做小灰人啦。佢哋個英文名咧42係咩啊？係啦 ，Grace 即係小灰人啦。其實佢哋咧就係好似工蜂螞蟻咁嘅，係好少自我意識，族類嘅意識咧係多啲㗎。咁咧就係其實咧就係由 Ridiculous 呢個星嗰度嚟嘅。佢係香港飛碟學會創始人方仲滿 Moon 姐，學會係佢喺1996年聖誕節成立。個學會係點樣成立嘅咧？咁就真係好奇怪咁，就係咧美國有一個專家叫 Wendell Stephen，咁咧就 set up 咗喺呢個大球場嘅一個演講廳啊。
咁啊就喺嗰度講，咁啊有人朋友同我講喎，哇快去睇啦咁，我成手游緊油，就係由我呢度個房嘛嚇，咁哦洗手去，佢講之前咧就有個 gather 啦，咁啊講起咁啊如果咧即係喺某個城市都好啦，佢有一個 table 有個台咧就係限時限刻咧就喺嗰度做嗰啲同好者就會走晒出嚟分享嘅，咁就好辣咁。咁我話我梗係課意啦，係咪？咁然後咧走埋聽講座啦。咁啊到中場休息咯喎。咁阿 Randall 咧就講你想問香港嘅嘢咧，你就係問呢個小姐啦。咁我坐緊前排第一排正中間。咁啲記者咪走嚟問我咯。咁跟住佢就問：喂，聽聞好似會開個飛碟學會喎，係咪啊？籌備中啦，覺得我冇理由 say no 㗎嘛，係嘛？2012年學會舉辦咗一次 UFO 國際會議，Moon姐形容係能量爆炸嘅一次。爆嘅定義係乜嘢咧？爆係乜嘢咧？就真係點咧？即係咧咁樣嘅。我係 all the time， 你凌晨4點都係篤醒我啊！我都係咁樣㗎，即係內心有股氣係好想去做嘅。我係有道咁嘅氣㗎。而 Moon姐，咁其實你係點樣可以請到咁多國際化嘅專家名人啊嚟到香港一齊講呢個講座呢？呢個好好嘅問題就係我哋呢係出國嘅時候呢，就係鬧晒呢啲人影晒相，咁咪睇落好 friend 咯，係咪？跟住我再揾翻佢，喂，記唔記得啊？你嚟國際議會咯喎，好。咁於是呢，我哋呢係俾機票。俾住嘅房，即係又曾經識過我喎，你都知我係邊個啦，係咪？仲唔嚟？咁所以咧揾親嘅咧，多數都嚟到㗎，就係當日嘅經典場面啊！咁啊，當年咧點解會咁巴閉咧？嗱係有數據嘅，係1300個人到個會場嘅。點解呢個數咁巴閉咧？因為喺 Las Vegas 啊，即係可能幾百個人咁樣嘅啫。嗰陣時咧就去到國際科幻大會，就因為呢一次去科幻大會咧，於是就識咗台灣嘅呂應中，同埋識咗北京嘅孫色林。除咗有西方嘅學説之外咧，其實都有東方嘅學説。咁香港會唔會都提供到一啲貢獻出嚟呢？其實香港咧就會係好似演繹中國大陸嘅嘢，或者台灣就唔使，台灣咧都已經係任講咁滯㗎啦。咁中國如果有啲嘢佢不方便咁樣講呢，我哋係可以幫佢補充佢嘅，因為我哋係咁擘大口就講嘢就得㗎啦嘛。咁比較西方啲嘅諗法角度呢，我哋係有人係會真係咁樣諗就咁樣講㗎。28年啦，我哋搞咗28年呢個飛碟外星人主題嘅運動，或者叫做調查，或者叫做研究啦。咁咧，其實到依家咧都係一個幾重要嘅時刻㗎，因為咧整個外星運動咧已經進入咗一個好似好陰謀，你乜嘢都未必睇得出係乜嘢嘅境地。最明顯嘅咧就係將會搞一個假嘅外星着陸，咁啊，淨係呢一樣嘢啊，就會有好多新聞出，好多嘅嘢編撰、杜撰出嚟嘅。所以咧，我哋希望咧，即係我都係咁講噶，
最緊要嘅就係呢一個新聞，呢個新聞咧會扭曲咗好多嘢，出好多嘅假新聞，就係要你相信有假嘅外星着陸。你就係 keep 住呢個主題 ，keep 住呢個諗法去睇所有嘅新聞，究竟係真嘅定係假嘅，定係向咩方向行呢？佢會扭轉軚去啲乜嘢嘢度呢？當然最真相呢，一定係曲折離奇㗎啦。咁啊，我哋呢就搞，突然間呢，我哋疫情完咗之後呢，我哋就會有突然間嚇，即係3-4個月之內就搞咗一個咁靚嘅 UFO 節嘅前身。希望呢，佢真係會誕生下一個真正嘅 UFO 節。所有嘅展品呢，其實都係喺好神奇嘅結果之下誕生嘅，真係好神奇。啲人係到最 set up 之前嗰一日先至會空降落嚟啊！你就啱做呢啲位啊咁樣，即係有咁多巧合嘅嘢呢，其實就俾我經驗咧，就知道呢係真係有嘢發生啦。我覺得係外星人要夠鍾意我哋做嘢啦。雖然我哋係瞓咗覺好耐，就係要你神奇地誕生一樣嘢，然後呢樣嘢呢就會好碌嚟碌去，就會碌到一個你想要嗰樣嘢。咁呢樣嘢呢，其實喺20年前呢，我就已經經驗咗㗎，就係佢好快就會碌到一樣嘢，佢係唔知點解佢就出嚟，跟住因為呢樣嘢咁樣出咗呢，就會再有一個大啲嘅嘢走出嚟。最後呢，我覺得外星主題呢，大家其實都知道好多，而坊間唔同嘅政府呢，都希望你哋呢唔知，但係結果呢，越冚住佢呢，就越多人知。最後係會出到乜嘢呢？就係我哋自己會知咗好多，而且最後我哋係會靠我哋自己，唔好靠政府，唔好靠世界上嘅大政府，靠我哋自己知咗呢啲資訊之後，自己做一個總結，我哋應該做啲乜嘢嘢？我哋應該係自己嘅主人嚟嘅，即係所有嘅小嘅市民呢，就應該係自己嘅做主嘅。最後係乜嘢呢？係應該係我哋誕生嘅。我哋要努力再做多啲活動，青年部咁樣都得㗎。個 timeline 我就見到你咧，整到2019嘅啫。咁你覺得未來可以點樣繼續發展呢個 UFO 文化？嗱，嗰陣時我諗咗30年前就話要搞 UFO 節咧，由而家開始遇到呢一個咧，就應該係 UFO 節嘅熱身啦。2025咧就係 UFO 節啦，所有嘢咧就會擴大full工去，希望香港嘅外星人運動嘅思維咧會有進步啦。